有免費足料嘅靚燉湯飲，有輕食加餐，加埋舒服寫意嘅沐足，酒店一樣嘅環境，一個人都只係低至百幾蚊，而且地理位置超級方便，就喺羅湖關口附近。咁呢間新開嘅沐足店點解最近咁 hit 呢？一齊過嚟睇下。咁我今日咧食完飯啦，就喺國貿過去，嚟到羅湖站嘅 E-Trail 呢度，順住呢條街一直行去 E2。呢度地鐵站呢邊就到啦。入到去商場裏面，直上8樓。雖然我嚟嘅今日咧唔係假期啦，但係都真係已經超多人啦。咁唔可以唔講咧，呢度個環境都真係幾正。聽店員介紹話係跟足酒店裝修，所以環境真係冇得輸啊！喂，一上咗嚟咧，覺得呢個環境好正啦，同我平時去開嗰啲肉粥店咧好唔一樣。我哋啱啱見到吧台嗰度啦，亦都有啲係可以選擇嘅嘢飲同埋水果啦。咁聽講咧，夜晚咧即係好似係6點之後咧，仲會有燉湯免費送嘅，陣間拭目以待啦。打開個大眾點評，見到都有好多唔同價錢嘅團購，唔單止有舒服嘅2人房，就算係一次過有7個人過嚟咧，都會有位嘅，好似一個 mini 影院咁樣。今日咧勁多人啦，咁但係咧入到嚟呢間房都覺得抵嘅。呢度咧正正對住羅湖，咁同埋咧呢間房咧有一個好智能嘅地方咧，係必須要介紹一下嘅，就係咧你中意開咩燈咧都可以喺度撳。其實我覺得少少似係酒店嗰種感覺咯。同埋咧，我見到呢度咧，佢晚上咧6點至8點咧係會有主食供應嘅，咁花旗參湯啊、龍骨湯啊等等都會有，揚州炒飯、臘味炒飯都有嘅。除去晚餐供應嘅時間咧，咁佢係項目裏邊都會贈送一份輕食嘅，就好似我咧就會揀咗係雙皮奶啦，同埋檸檬水，仲會有龜苓膏啊、養生粥啊、撈麵啊、雲吞都有嘅，桃膠、糖水都係有嘅。主要我覺得如果係你飲湯嘅時間嚟就抵好多咯，因為湯都係唔使錢噶嘛。又或者你5點半嚟到，6點出去攞湯都係抵咯。好啦，我而家等師傅嚟啊！咁而家咧唔單止換好件衫咧，仲上埋啲茶點啦，一路等一路睇緊。我最近都幾中意睇嘅 Top Show 啦，覺得好正，個 mon 好大啊！咁呢度成間店咧，一共係會有40幾間房咁多嘅。咁呢度咧藥包有3個選擇，薑啦、牛奶啦同埋鹽水嘅。咁我咧就揀薑驅寒啊，因為咧其實我較少係足療啦。咁每親足療咧都會拍條片嘅，咁我每次都覺得佢條頸無論係，可能我又撳得少啦，撳幾多次咧，佢都係好圓、好實、好硬嗰條頸，呢啲就叫硬頸啦。雖然佢好冤啦，但係其實好舒服嘅，因為佢練完之後咧，嗰啲肌肉會鬆翻咧，即係冇咁緊，起碼今晚係舒服嘅。咁呢個團購咧係60分鐘啦，包括有肩頸、背腰團嘅按摩放鬆，再加埋等陣嘅足部清洗按摩。肩頸按摩咧主要係針對翻斜方肌啦、肩胛提肌等等容易勞損嘅區域，咁通過手法咧放鬆翻啲肌肉嘅，促進翻血液循環，緩解僵硬同埋疼痛，減輕因為時間長低頭或者久坐引起嘅肩頸僵硬、酸脹。咁特別係翻工嘅人群啦，長時間對住電腦、電話就更加容易肌肉繃緊啦。咁時不時嚟按摩一下，可以放鬆翻啲交感神經，甚至可以幫助入睡。咁同埋我覺得最離奇一樣嘢就係咧，我每次撳左右都發現嗰個感覺唔同，我係右邊嘅膊頭特別係攰啲嘅。我覺得可能係同我平時即係成日做嘢工作有關啦，同埋啲姿勢唔好有關啦。右邊條頸特別硬咯。這裡也是肌肉勞損嗎？就是訓哇！呢下就舒服啦。又係啲拉筋嘅啲環節，好驚我每次拉筋都，因為我啲筋唔算好柔軟，因為基本平時都好少拉筋。咁呢度嘅沐足咧會有呢種泰式拉筋啦。咁佢係被稱為懶人瑜伽嘅一種啦，唔需要自己發力，淨係需要喺按摩師嘅幫助底下完成各種嘅被動拉伸。咁的確咧，每次拉伸完之後咧，都成個人覺得係放鬆咗好多啦，感覺都真係冇咁緊張。我竟然有啲神志不清，我都想瞓覺。每次嚟撳咧，都撳到真係想瞓覺啊！嗱，撳完個身啦，可以休息下先，飲杯茶。同埋我覺得最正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可以一路撳一路食嘢。呢度咧有呢個水果食嘅，西瓜正啊！仲有我中意嘅雙皮奶。撳完肩頸同埋條腰之後咧，亦都洗完腳啦。咁而家咧就係第2 part 嘅，就係撳腳啦。咁我都係好中意呢一個部分，因為咧成日咧喺深圳行街啦。咁如果係喺一日之中最 last 一個時間嚟享受一下呢個沐足咧，都真係好舒服嘅。因為啱啱咧浸咗熱水啦，所以咧就會令對腳血管擴張啊，可以減輕翻對腳水腫或者係沉重感啊。即刻咧又會通過按壓按摩啦，可以做到迅速緩解腳底嘅酸麻脹感，就可以釋放翻累積嘅緊張情緒。所以話點解咁多人中意沐足呢？我覺得簡直地獄啊！
第一次刮一個叫咩地筋，哇！真係攞命。我覺得你撳啊，你刮嗰下已經覺得好痛，但佢直頭揾塊嘢刮仲攞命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撳到差唔多啦。咁其實個時間都差唔多係到晚上6點啦。最期待嘅事咧，即將要發生啦，就係飲湯。咁我哋兩個人啦，一人一個湯。一個咧係花旗參燉竹絲雞，一個咧就係鮑魚石盒龍骨湯，有啲鮑魚啊、紅棗啊、橄欖同埋豬肉咯。咁喺6點之後咧係限量供應嘅，所以一定要揸緊時間過嚟點餐啊！嗱，見到2碗湯都係超足料啦，飲落好清潤啊！哇，但係唔錯，個湯好好飲喎。咁喺出面飲一碗咧都要70幾、80幾啦，而家咧免費送嘅，同埋啲渣都夠多啦，夠鮮。沐足完咧飲翻碗超滿足。嗱，呢間店咧，我覺得可以講得上係去過數一數2嘅沐足店，因為咧佢唔單止服務好、環境靚，同埋甚至仲有嘢食。我覺得佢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個燉湯咧，佢免費飲嘅。雖然佢係限量啦，但係你只要6點鐘去到咧，好大機率你都係飲到嘅。而且佢真係用啲料好堅啊，我覺得係唔差得過出邊咧去做啲燉品嗰啲湯咯，真係好正。就算佢人多都可以嚟嘅，最多甚至係有7人房嘅。咁咧佢簡直係似一個私人影院啦。一家大細過嚟或者係3、5知己過嚟咧，都係夠位嘅。但係我覺得有地方要注意翻啦，就係你即係假期過嚟咧，因為可能店員咧個數量都有限啦。咁如果你假期嚟咧，就會分薄咗嗰啲服務嘅感覺啊，即係你可能1至5或者係工作日過嚟咧，個服務咧係會正好多嘅。同埋咧，甚至 feel 到佢啲燉湯裏邊啲肉咧用嘅係豬展肉啦。咁嗰件雞肉咧，啲雞件都靚嘅，雞髀肉嚟嘅。我覺得個湯真係正，真係唔 hea 咗。我建議大家，如果你真係過嚟沐足咧，一定要試下佢呢度嘅免費燉湯。咁而且咧，而家點讚呢條影片，再加轉發，再加留言，我要上足伴手禮，咁到店咧就可以免費得到一份養生錘仔啦。